社工人社會事，3位社工逢星期五暢談社會事，以前線嘅角度分析社會問題。各位聽眾啊，我哋即係又嗰個星期啦，咁啊又請到阿彩鳳啦嚟講一講呢個居港權事件啦。咁我哋今次會焦點放翻多啲，可能係一啲行動上邊嘅，因為我哋可能講咗前2次咧，都講咗一啲關於可能焦性啲或者可能近來一啲嘅發展啦。咁不如我哋都冇講咁廢話，總之都俾阿彩鳳嗱一聲講，我好想知啊都。係啊，我講居留權小學，不過呢，最近都應該唔係賴啦，唔係姓賴，但係都因為居留權小學嘅一啲發展呢，令到我今次呢個星期嚟都冇乜準備嘅。咁呢，其實居留權小學呢應該係02年，即係上幾集都有講到，其實99至02年嗰陣時係有一大批子女仲喺香港爭取嘅。咁個背景就係即係子女年紀都好大㗎啦。咁子女其實本身可能都已經生咗子女嘅子女啊。係啦，咁當年可能有啲人會叫佢哋叫無證兒童咁樣嘅。就係因為即係父母都仲爭取緊居留權，咁佢哋要帶埋喺身邊嘅子女，因為通常年紀好細嘅，嗰陣時居留權小學嚟嘅學生都係8至12歲到，係啦。咁亦都因為啲唔同嘅背景嘅原因，有啲可能係單親或者即係基層家庭啦，咁一齊住就平啲咁樣。咁所以當時佢哋亦都會帶住呢一個所謂我哋叫第2代嘅居留權子女喺身邊嘅。咁嗰陣時就係因為諗緊。其實因為嗰陣行動密得好緊要嘅，係密到大家都想像唔到。我諗係同而家菜園村咁樣，就係因為佢喺嗰個日日生活啊嘛。嗰個場景係啊，而當年佢哋仲係即係冒住無證或者各樣嘅嘢爭取嘅時候，所以係每一日都仲係抗爭緊嘅，係每一日都爭取緊。咁嗰陣時諗其實大家都出去遊行示威，當然係一種學習啦，係一種學校嚟㗎啦。直情你點學習點樣去示威，點樣去爭取自己權利。咁但係同時事實上，譬如你8歲至12歲，佢所謂應該係入學嘅一啲小朋友。咁剝奪咗嘅唔單止佢同爸爸媽媽一齊生活嘅權利，係佢所謂入學嘅一個權利都冇埋㗎。咁所以當時呢，其實因為主體呢，即係如果咁樣分啦，即係好似簡單啲去分，就係如果有主體，當年就係啲家長子女自己組織出嚟嘅。其實其他就有一啲所謂叫支援者嘅角色嘅。咁我當時都算係支援者啦，即係遠距離，即係未必會成日都一齊出去遊行示威，因為太密啦，亦都唔係太熟悉。咁但係同埋因為太多人啦，亦都太多方位，應該好似大家都應該可以做一啲嘢。咁當年就係諗緊如果係要令到啲子女嗰一輩，即係40歲嗰一輩，佢哋可以更加即係方便啲去行動。就唔使驚獨留子女在家即係個細佬哥咁又諗，同埋係一個權利，完整去睇一個權利啊！我哋講居留權唔單止係一個淨係居住喺邊一度咁簡單，係啦，唔係居住喺邊一度，你係講緊成個人噶嘛。其實講緊同其他運動都一樣，你講菜園村都係其實包含緊好多，除咗城市發展要抵抗之外，其實佢仲有好多生活，譬如佢要耕田，即係仲有好多面向㗎。咁當年我哋有朋友諗到嘅其中一個就叫所謂教育權嗰樣嘢，係相輔相成，所以就亦都 target。但係當年都係唔係好多細路哥嘅啫，因為大家真係好慌張㗎。其實我有聽過好多子女係每一日都好驚，俾人入屋拉。行街紙啊嘛，有一啲亦冇行街紙嘅，同埋當年呢政府特登入屋拉人或者周街拉人，其實令到好多人人心惶惶嘅。咁所以我哋當年只係識到8至9個小朋友係第2代嘅居留權小朋友，咁我哋就即係搞埋一堆啦，咁樣睇下有啲咩玩啦。咁就咁樣開始咗啦。最近點解冇乜準備呢？就係因為呢，其實喺唔同年代，我哋又一路做居小嘅時候呢，咁因為亦都爭取好困難啊。政府一路唔願意承認佢呢個錯誤，咁所以根本就係可能即係尤其是第2代嘅子女啦，咁佢哋爭取嘅機會根本好微，所以有唔同陸續時間，我哋翻去內地去讀書，因為佢哋都係所謂入學嘅年紀，咁所以。其實中間尤其是過年啊呢幾個月，咁佢哋放寒假先可以翻嚟，咁翻嚟就掛住同佢哋玩。咁所以係啦，兜翻轉頭都係點解我吹水亂咁吹呢？就係因為掛住同佢哋玩，因為呢都係一年見唔得1-2次，佢哋都要寒假同暑假先翻到嚟，咁所以掛住霎下打邊爐啊，或者打麻雀啊咁樣，因為佢哋做運動啫。因為呢，佢哋喺內地好悶㗎。其實有好多翻到去呢，唔能夠同爸爸媽媽一齊嘅，因為佢可能啦，即係佢爸爸媽媽會喺香港啦，或者一齊翻咗去都好啦。其實喺
一來即係佢會覺得自己係一個香港人嚟嘅。其實好多居留權嘅小朋友嗰一代，佢覺得自己係香港人。咁現實上佢的確喺即係嗰個黃金時間都喺香港生活咧，的確。或者就算係一兩年都好，其實佢好覺得係應該同阿爸阿媽一齊，而阿爸阿媽係香港人，佢就係香港人。咁所以佢翻去有啲係文化上唔適應，有啲係因為仲記掛住居留權呢一件事啦。咁亦都有因為實質上係要同爸爸媽媽有分開翻，或者同其他長輩分開翻。咁所以其實係有一個即係比較苦悶啦，某程度上嘅一種，所以都係兜兜翻去，都係翻嚟就一齊玩啦咁。咁就所以嗱，呢個居少其實嗰個變咗唔係話淨係寒假佢哋先至即係翻嚟，你哋先至撞揀，因為仲有啲係咪都係喺香港係其實長時間都分兩個階而家都分兩個階段。頭先講緊嘅，如果係居留權運動最所謂興盛嘅時候，就係02年嘅時候，但係又因為當時入屋拉人拉得好緊要，咁02、03就有好多小朋友佢哋因為父母被拉走咗，佢哋又跟住翻去，咁去到最後有2個小朋友就維持到05、06年，係啦，咁但係都陸續咁樣每一年都有一啲翻出去，咁當年就停咗嘅，因為居少亦都資源有限啦，其實嚟去都係嗰幾個人。我覺得係金仔咯，係咪？校長係啊，唔好意思，有啲。不過佢都經常都要翻去個學校嗰度噶嘛，我知道。重點係因為佢本身係一位即係教育工作者啦，咁喺內地佢做一啲視障聽障人士嘅學校嘅小朋友學校，係啦。咁當然每一年嘅29、6、26佢都會翻嚟嘅，就係因為即係一路佢都係堅持，同樣都係堅持咗12年嘅一個爭取居留權嘅支援者咁樣啦。咁佢係啦，當年嘅校長嚟嘅。咁後來我哋就隔扯咗佢啦，因為居留權唔係居留權小學嘅諗法應該係冇校長呢一件事嘅。因為喺一個運動入邊，即係要學習到嘅嘢就係應該大家都係唔係叫平等啦。我唔可以講話人人真係完全一樣，但係一個應該係唔係咁樣分階級咯。太多。係咁樣分階級，即係唔會太多咁樣嘅階級啊、層次啊。即係點解居留權運動會出現就係因為個階級嘅問題嚟㗎嘛？即係大家都一個分工，可能有啲唔同嘅分工咯。係啊，或者我哋會諗大家互相學習，即係譬如我自己好深印象，或者好多老師都會諗其實你點樣體現到點解會有投入想去支援？即係如果作為一個支援作為一個角色，我唔係爭取緊我居留權，我唔使同阿爸阿媽分開，點解我都會去即係認可？本身可能係一啲好簡單，即係大家明白，但係真係入心嘅就係當我見到啲同學嘅時候，好深切咁明白到，即係佢對媽媽嘅嗰種思念啊，或者係想一齊嗰種係去到好誇張嘅地步嘅係，跟住就會令到嗰啲細路全部都好似老人精咁樣咯，係真係㗎，好似經歷好。不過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經歷。係頭先采風有提到呢個黑暗嘅時期啦，即係呢一個喺04年、03、04年入屋拉人嘅時間，可能都要講兩句，即係呢個歷史嘅即係包袱啊，係嘛？即係當時我記得係咪應該就係即係居港權嘅，即係當時居港權敗訴咗之後啦，即係當然係政府夾硬剝奪咗居港權人士嘅呢個咁樣嘅權利之後呢，就有好多上訴啦，係咪啊？不斷咁樣上訴，希望即係居港權嘅朋友希望係可以透過上訴推翻，即係或者再肯定翻佢哋個權利。但係即係一咁樣失敗之後呢，咁所以呢，佢哋就即係政府就開始喺即係嗰段時間裏面冇錯啦，就逮捕佢哋啊，要佢哋翻去啊。由於之前佢哋有好多法律程序，或者攞行街紙就留咗佢哋啲地址啊咁樣，咁佢就上門拉人，好方便啦。而家就上訴人係啦，冇錯。我諗對我哋啲小朋友一定係有一定嘅即係心理啊等等嗰啲影響啊。係啊。咁反而我想知多啲喎，即係譬如話即係實質嗰個居少個運作係點樣喎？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嘅，因為其實係提供翻一個即係一個。真係一個唔係淨係住咁簡單啦，即係佢一個有翻個童年生活喺香港係點樣即係俾翻佢咯，學嘢啊，或者當然啦，頭先都好認同嘅，即係佢上街爭取自己嘅權利，咁呢個都係一種教育啦。其實咁其實你係咪好似頭先聽你講得幾個人去運作呢個學校就係咪咁？嗱咁樣頭先我一路都講緊係第一階段嘅居留權小學啦，咁當年係多啲係目的係支援個運動，咁所以反而教育嗰部分可能都係淨係講個權。就未講個實質嘅內容，因為大家其實教育方式有好多唔同啦，或者你理念入邊其實好複雜嘅。咁但係當年多啲係支援佢哋，所以就係嚟得居少嘅人呢，其實大部分呢，佢哋都係唔多唔少知道居留權運動，但係又係揾位攝啦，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即係你又唔可以日日去即係同佢哋一齊咁，但係揾位攝嘅時候，所以
其實基本嘅就做緊啲咩啦，其實啦。係啦，就大家都可能知道少少，咁亦都同意嗰個簡單嘅一個所謂學習嘅權利嘅啫。咁當年係譬如有一啲就係佢本身學生嚟嘅，咁啊多啲時間啦，可能有機會咁佢，或者有啲係佢做開補習咁樣，咁有少少經驗。咁但係喺嗰個年代應該好快，好多老師都係好快嚟，好快走噶。因為我哋講緊嘅嗰個就係你唔同主流學校嗰種教法嘅。亦都因為同學都有好多唔同嘅情緒需要啦，或者佢就係每日都好恐慌咁樣，或者即係 anyway 咧，普通細佬哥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需要啦。咁何況經歷一個咁重要、咁大嘅一個即係陰影啦，我覺得咁樣係啦，即係咁。所以當年其實老師係自願嚟，咁有一段時間就係因為亦都個班房都係流動嘅，就係支援居留權嘅一啲團體就會有一啲地方，咁咪大家堆埋一堆咯。我哋記得一段時間就係去一個工廠入邊基層大學嘅會址嗰度，咁就去嘈住其他嗰啲組織嘅朋友啦，咁樣咁就一齊喺嗰度，即係有啲人又會可能借啲電腦啊，或者借啲即係所謂教科書啊，咁跟住大部分都係可能要同佢一齊睇下有啲咩玩咁樣咯，係咯。咁嗰個階段就多啲係支援嘅，所以喺個即係教大家互相學習到咩，或者係到底係咪出去遊行示威都係一種學習咧？當年就比較少啲呢啲討論嘅，係啦，就真係可能淨係借咗啲中英數咁樣教啲啦咁樣，亦都因為啲學生亦都係隨時走嘅，真係大家都太不穩定啦咁樣。你咪盡力去做啦都。係啦，咁但係第二階段咧就係08年嗰陣時就有另外一批就係、我諗即係下星期可能可以講多啲，即係對於即係整體個權利唔係淨係當年居留權，佢衍生嘅去思考嘅係好多，就係、到08年開始我哋會遇到一啲就係唔係當年未必係完全當年居留權爭取嘅一啲家庭嘅，係中港家庭之間嘅即係無論行政上失當嘅問題，或者係中港家庭嘅狀態太複雜啦，因為即係基層嗰個婚姻其實係相當複雜嘅，或者好多唔同嘅需要，咁所以第二階段就08年開返，咁當時係由1個學生到2個學生，到跟住其實斷斷續續前後有4-5個同學嚟過嘅，咁係啦，但係呢一個階段呢，亦都係可能都係嘗試去宣傳居留權，因為就係再之前我哋都講啦，冇乜人知道記得呢件事㗎啦，咁但係我哋從即係譬如即係少少嘅背景，再加強化嗰個關於教育權嗰樣嘢啦。咁亦都係喺即係可能支持居留權嘅朋友入邊，或者係喺其他運動認識到嘅一啲人。譬如我試過有啲係喺當時菜園村嘅運動，即係所謂大家未必咁留意啦。咁但係亦都有部分可能係喺嗰邊嘅一啲朋友啦，或者係總之喺成個社會運動入邊，即係我識嘅人啦，因為我係打雜啊嘛。咁識嘅人都同佢講下啦，次次見親都熬下佢啦咁樣，跟住就熬咗一啲即係唔同嘅老師嚟咁係啦。其實運作都係差唔多，但係今次我哋 focus 多啲就係譬如，因為可能有時真係得1個2個同學㗎咋，其實佢真係好悶。咁所以我哋就會多啲集中講，即係一個所謂 tailor-made 嘅教育係啲乜嘢。第二個重點就係對於同運動之間嘅想像，即係點解要同佢一齊去129、626嘅集會呢？點解要話俾佢聽居留權嘅歷史呢？我記得當年好似都有討論過呢，就係呢一班嘅細路仔，即係所謂叫做有啲係無證啦，有啲係可能揸住行街紙啦。呢班即係喺居權裏面，總之即係出現嘅細路仔呢，其實佢哋係咪嗰陣時係咪有個討論係咪可以入一啲即係可唔可以入主流嘅學校裏面？咁後來又好似有講過啦，有啲天主教學校呢又 OK 嘅，但係後來呢又唔知點樣受咩壓力底下呢，有天主教學校都唔 OK 啦。咁之後呢，慢慢就演變，就即係你哋就自己 form 咗，即係揾咗啲資源就去咁樣。即係我唔好記得係咪有啲咁。呢個係喺第一期嘅居少嗰陣時出現嘅情況，就係02年之前呢，就係當時因為長期支援嘅就有天主教正義和平委員會啦，咁基督徒學會啊，或者即係呢幾個團體都有。咁當年即係教會亦都非常之支持嘅。咁所以當年應該係嚟嗰8個小朋友本身佢哋就係入過學幾個月嘅啫，但係因為壓力，正如你講啦，壓力大就冇啊，即係佢唔係一個formal嘅一個即係政策上去支援呢班，唔係咯。即係其實係啦，想睇翻成件事咧，好似係即係一步一步嗰種排斥嚟嘅。
即係可能以前反而唔係咁講究嘅，即係讀書。即係個細路仔嚟到咁，然之後可能就未必好講究睇好多文件啊，即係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都好似係都唔使睇好多嘢，咁就可以讀書啊咁樣。咁但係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就係咁樣去 cut 咯，即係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即係唔單止唔俾你嚟團聚，唔俾即係明明你有嘅居留權都要剝奪咗你，即係連細路仔即係好基本佢接受教育嘅權利。其實都真係即係你喺好多公約裏面都好基本嘅嘢咧，即係佢都係就係話哦，因為你冇個身份，你冇個身份，咁就唔俾你啦咁。即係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即係我衍生居少又好啦，或者點樣都好，我都覺得係一個重要嘅位，我哋都可以即係可能好多聽眾都未必好了解，即係我哋嘅政府嗰種無情啊，嗰種無良。係啊，呢個好影響而家好多中港家庭嘅情況嘅。譬如攞雙程證嚟嘅小朋友，咁佢哋因為根據香港嘅法例呢，佢又講持有雙程證嘅小朋友係唔可以入讀學校嘅，即係佢完全唔理嗰啲國際公約㗎啦，唔理嗰啲基本嘅教育權㗎啦。即係你真係得帶咁多個第二期嘅，亦都有即係遇到呢啲嘅情況嘅小朋友。因為係啦，佢家庭真係好需要一齊，咁偏偏就係呢條例咁明顯地係啦。不過其實會唔會即係關於居少嗰度咧？會唔會其實採風嗰個而家個發展嚟講，其實而家係所謂暫停咗嘅，亦都係因為之前認識嘅，即係喺集會入邊識嘅一啲小朋友嘅，亦都翻咗內地，或者有一部分呢，就係可能佢排隊咁咪攞咗單程證咁啊，落咗嚟啦，已經係啦，叫做等咗好多年咁啊。但我想問嗱，嗰陣嗱即係頭先阿 Doris 有講話，其實佢攞雙程證其實就唔可以嚟香港讀書啊。咁但係點解而家譬如好多係喺國內嚟嘅，即係譬如我老婆間學校都有即係國內學生嚟讀書嘅喎。我自己都做過啲 case 嘅，就係即係一啲雙程證嘅小朋友啦，或者揸閒街紙。我自己做嗰個個案呢，其實佢係揸閒街紙。咁我後尾咧又認識到咧，原來咧冇一條法例話一定唔俾讀書嘅。咁咧只係咧雙程證係閒街紙係酌情處理，酌情處理係啦。嗱，總之到最後咧，我就知道即係因為我嗰個案咧就係行街紙。咁到最後咧，我就知道咧，只要咧突到入境處就要即係話俾即係出一封叫所謂叫不反對入學證明書。咁咧不反對入學證明書咧就出到俾個細路仔，即係個家庭。咁個家庭就揸住呢一張不反對入學證明書，然後揸住佢隻行街紙，咁佢就揾學校咧。咁其實教育局咧就一定即係要 entertain 同埋 offer 要俾個位，即係佢直接揾學校就學校要俾個位佢啦。如果有位，如果佢揾唔到學校，其實佢揸住呢啲文件咧，佢想教育局嘅即係一啲分區嘅辦事處咧，咁佢哋都要攪珠，都要搞翻個位俾佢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即係我自己做過一個即係行街紙嘅個案。呢個酌情權應該係政府俾翻佢哋嘅。咁但係中間咧，其實講緊係可能要 push 入境處同教處兩邊都要咧追到，跟住咧我試過啦，我親試過就係兩邊都要推俾對方啦。唔係喎，要教處認咗先喎，呢邊又話要入境處認咗先喎，一模一樣嘅經驗啊！我當年咧係我諗係搞3-4個月，咁咧係我完全覺得咧自己俾波掉嚟掉去，好似個波咁掉。我揾教育局就話：喂，入境處佢都冇即係合法嘅居留權，我哋唔可以俾佢讀書喎。咁我揾入境處啦，我問入境處話：喂，唔俾佢讀書係教育局嘅事，關我咩事啊？我話：咦，但係教育局又話你嘅事喎。咁教完一輪之後，我諗即係輾轉之下，就即係連喺啲團體裏面知道咧，原來有一封叫不反對入學證明書。而呢封嘢咧，其實係入境處出嘅。咁所以我就搏命喺嗰段時間咧，就同個家長啦，即係佢又去揼入境處啦，即係我入境處啦，我又同入境處搞咗一輪啦。咁到最後咧，入境處後尾都出嘅，但係就即係我好記得係近乎嗌晒大交咁滯嘅，即係喺個電話度都嗌好耐，即係拗完一輪之後咧，先至出嘅嘢，即係唔係佢好自然就會發俾你嘅嘢咯。咁所以我覺得都好搞笑，即係其實你話好多當時其實要俾啲咩服務或者唔俾啲咩服務，其實個決定根本就唔係喺即係冇一條線嘅，其實就根本而嗰陣時可能即係基於佢要打壓你，咁佢可以咩都收翻嚟上門拉人。咁當而家都即係到而家和平盛世真係大陸人有錢啊咁樣咧，嚟香港讀書冇問題，嚟香港生仔都冇問題歡迎嚇。咁樣咁其實即係其實發生咩事？我自己有兩個反省，暫時喺度。一個就其實即係我哋
即係我哋點樣睇我哋政府？我哋政府其實做緊啲咩嘢咧？其實我哋自己有冇去留意呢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其實我覺得宗教團體都可能係一個好嘅支援啊！即係嗰陣時，我覺得都幾感動，就係陳日君去講話，我哋下邊學校我哋都會收一啲無證兒童嘅。咁當然啦，最終可能因為好多打壓，佢未必能夠可以做到咁耐。但係我覺得一句咁嘅即係説話講出嚟，咁宣示其實好重要。即係我哋嘅立場喺邊度咧？咁樣咁不過呢個話題又係講唔完啦，超時啊20幾分鐘。咁啊，唔好意思啊，採訪嘅。又要行多轉咯，就係。我睇下試下論壇啦，攞俾咗車費你啦，都嚟咗4個。好，唔該晒你啊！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